好，咁今日咧就同大家睇下呢一個新翻嘅 M18復古藍牙喇叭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一齊開嚟試一試佢咯喎。咁啊之後喺翻手機嗰度配翻呢個藍牙，咁就可以播歌噶啦。最犀利嘅位呢，就係佢可以校呢個低音同埋高音啊！哦！喂，衰鬼，記得唔好插包裝啊！咁呢一隻 M18呢，復古藍牙喇叭呢，而家做緊158蚊嘅超抵玩優惠啊！咁多位街坊快啲嚟我哋淘多多門店度搶購啦！咁下條片見，拜拜。